亥月啦。亥月出世嘅人有冇啊？亥月出世就要寫10噶咯喎。咁啊，生於11月7號到12月6號之間，但係前後有1-2日嘅誤差，以你嘅排盤為準啦。亥月我睇咗咁多嘅八字，發現咗最多大佬出世嘅月份就係亥月。你有冇發現咗好多大哥都係天蠍座？好多嘅將軍，好多嘅城市嘅人都係亥月天蠍座，但係天蠍座又唔代表咗係亥月喎，但係一定係亥月出生嘅喎。我哋最中意嘅張藝謀啦，哇！總之好多比喻蓋詞啦。將領就係亥嘅，亥亦都代表水，代表咗智慧。因為亥兩個腳，你似唔似以前啲即係通靈啊、求神嘅人啊？有神通嘅人，水亦都代表咗智慧，亥亦都企住喺度，好似個將才、帥才，所以咧，往往喺亥月出世嘅人智商比較高。亥月嘅人咧，佢哋係有手段嘅，佢哋係識得隱藏自己嘅，喺佢嘅冷酷嘅外表下邊咧，藏住一顆野心嘅。同時咧，表面上面咧好有大佬嘅氣質，去到邊度都容易係俾人一種唔係咁好對付嘅人嘅。同埋咧，一般嘅人咧，想了解佢內心嘅世界，亦都好難嘅。點解咧？因為亥水啊，你想入去嗰度咧，點啊？你入去個水裏邊啊，你了解佢嘅內心世界，你會感覺到有種窒息感。有種刺痛感，你要付出一啲代價，你先入到佢嘅內心世界。亥月，如果你自己唔好收嘅話咧，糾纏不清，因為亥水暗湧流動啊。佢睇上去表面上風平浪靜，其實佢嘅內心會受到好多嘅折磨，好多嘅情緒喺你嘅內心裏邊打交嘅。因為你知唔知啊？亥係乜嘢啊？亥係自刑嘅，所以係自刑嘅高發區嚟嘅。亥月嘅人咧，往往咧外界嘅人其實對佢影響唔會好大嘅，一般係啲親密嘅人啊，對佢先會有傷害嘅。亥月嘅人，你要知道自己點樣去調劑自己嘅情緒，喺啲親密嘅朋友關係之中，因為亥水亦都有亥中任壓藏啊嘛。所以咧就有一種行走江湖嘅義氣，唔好諗住自己可以控制一切。亥水就好似大海水咁，如果你要做得好嘅話咧，我愛佢，我對佢付出，但係我唔一定要求佢要對我好。我付出咗，我覺得值得就 OK 啦。人要咁樣過先係有智慧嘅人生。甲月木。咁啊，月木會，因為甲木點會高咧？因為甲中任甲藏啊，所以佢會高分啲嘅。咁啊，月木低分啲啦。丙丁火咧10分，我就係10分啦，所以我要不斷要收到先得啦。跟住咧，所以我係新弱嘅，我真係丁火好新弱。你見到分數一低就弱噶。戊己土咧60分，庚辛級40分，壬癸水120分。呢嘅人咧，往往咧就係隱藏自己嘅實力。從某個程度嚟講咧，冇錯啦。子月嘅人咧多計仔，更加精明一啲，佢會去避免面對更加多嘅危險嘅局面。因為曾經有句説話係好出名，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啊嘛，係咪先？子月嘅人嘅內心相對嚟講會比較有心思一啲啦。但係我話咧，癸水又好，或者係比較陰柔啲嘅咧，就容易即係個情緒啊，陰晴不定，容易左右為難一啲噶。一時候咁樣諗，一時候咁樣諗，往往喺關鍵嘅時候，即係有時候呢啲叫做聰明啦，計仔多人咧就聰明反被聰明會好多時候喺關鍵嘅時候會錯失一啲良機噶，所以我成日叫子月出世嘅人咧，你有鬼才嘅屬性，你有你自己嘅智慧，你嘅上限往往會更加驚人，但係子月嘅人由於係癸水，佢會冇咁果斷。
冇咁專注。如果你能夠真正將你嘅才華同埋精力專注喺一件事上面，或者對一啲事情更加果斷嘅時候咧，你唔會咁容易錯失良機，容易更好咁把握到機會。專注上面嘅你個上限好高。好，我哋繼續睇翻評分。甲乙木啦，都合格啦，丁火唔合格啦，庚辛金唔合格啦。帶嚟喎，丑土通常咧就係喺小寒同埋立春之間，亦都係1月5號到2月3號之間啦。丑月喎，呢個咩土嚟㗎？係好凍嘅土嚟嘅，因為佢屬於冬啦。咁我哋你簡單咁樣講啦，係一個冬日嘅城堡啦，聖彼得堡啦，係啊，莫斯科啦，一塊好凍嘅土，咁咧就可以咁樣講啦。土嘅裏邊嘅內容係好多嘅，因為凡係土佢裏邊嘅即係儲存量同埋佢嘅信息，同埋佢個才幹都好多，但係由於凍住咗，所以咧佢嘅表達啊，佢嘅社交啊並唔係咁擅長，佢並唔係可以好自然地同陌生人交流。但係由於佢本身有好多嘅內容，佢對佢熟悉嘅人、心愛嘅人，往往咧就會更加多，佢會面對陌生人咧有啲阻滯，但係對一啲熟悉嘅人咧會幾可愛嘅，對熟絡嘅人咧好容易行入人哋嘅心入邊嘅。同埋丑土咧，我同你講啦，佢蘊含咗好多嘅內容啦，所以咧丑土嘅人嘅記憶力啊，或者記仇能力啊都好犀利。唔好話係天蠍座啊，丑土嘅記仇能力都好犀利噶，記憶力。想去讀書就讀書，如果唔想去讀書咧，你俾佢記住你做啲唔好嘅嘢咧，咁啊死啦！通常咧同丑月嘅人去爭啊，去講咧，往往都係一場災難嚟嘅。因為嗱，丑藏己貴身啊嘛，呢3個陰噶，好似我都係有丑土啊嘛，己土啊、癸水啊、辛金啊，3個疊加嘅話咧，如果你嚟咗激嬲佢咧，死啦！所有你嘅唔好嘅嘢加埋佢嘅超級碎念咧，你犯咗錯咧，佢翻你嘅舊帳咧，碎念咧可以念從1月份念到12月。佢唔似亥月嘅人咁綻放自己，佢唔似子月嘅人咁回蕩。丑月嘅人相對嚟講比較踏實啲，比較容易任勞任怨啲。但係你唔好做嘢俾佢捉住你嘅把柄，唔係嘅話咧，呢個碎念就真係好誇張啦。OK， 我哋睇翻丑月嘅人啦，80分啊，甲乙木啊，丙丁火40，戊己土100分，庚金40，辛金80，因為丑藏己貴身，所以辛金會高啲，壬癸水係50分嘅。咁咧就將咗12個月令同大家分享咗佢哋嘅大概嘅走向啦。如果大家想詳細嘅學習咧，呢個只不過係冰山一角，但係你已經通過呢12個月咧，可以識得好多嘅嘢啦。